我又用翻呢個短頭髮嘅形象嚟見下大家啦，已經好耐冇出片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去呢個醫院做呢一個外置轉頭。我唔好記得呢個動作嘅正確嘅名稱係咩啦。咁由於小貝呢而家已經係37週再多啲啦，但係呢，佢個頭呢都係未轉落去啦。咁所以其實呢，我而家就得兩個選擇啦，一係呢就開刀，一係呢就做呢一個外置嘅，即係手動幫佢轉呢個頭。如果成功轉到落去嘅話呢，咁我就可以自然分娩啦。咁其實我一路都係好 prefer natural birth 嘅，所以就想試一試呢個嘅。咁就約咗醫生去入醫院做呢一個動作。好緊張啊！聽講啲人話咧，快嗰啲咧入去幾分鐘就搞掂。我唔知幾分鐘搞掂啦。其實聽聞應該都頗痛下嘅，因為始終你都係手動咁樣轉佢，即係平時可能去胎動嘅時候你都會痛啦，咁大幅度咁樣轉佢咧就可能會更加痛咯。咁醫生話點解即係可能佢有時有啲 BB 係轉唔到落去咧？咁佢話我嘅情況咧就係因為可能我第一胎啦，肚皮咁樣嗰啲肌肉都係比較緊啦，冇空間俾佢轉到落去啦。唉，呢個機率咧係好細嘅啫，我睇翻上網。個個都話啲 B B 咧係好快就轉落去，即係正常 B B 咧係28至32週咧，咁就會轉個頭落去咁。但係我已經俾咗好多個星期嘅機會佢都冇轉到落去，唯有就手動啦。咁希望今日一切順利啦，然後就可以等佢慢慢再出嚟啦。咁佢都有同我哋提翻就係話呢個動作咧其實都會帶有刺激性啦，可能佢會隨時出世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哋都要等到37週足月先可以做呢樣嘢嘅。我哋已經準備咗個卡先，同埋準備咗個待產包，咁我哋一齊都帶埋去呢個醫院嘅。好，咁希望可以有好消息咯，轉頭。我哋而家入到病房啦，跟住我哋喺一個多人病房度。頭先啱啱聽到有人喺產房生緊，勁大聲，嗌到黐咗線啦。跟住我哋揸一陣好緊張，好緊張，跟住我即刻好緊張，同埋好想喊。跟住我哋聽住佢嗌咗一輪之後，佢就生咗啦，好強。跟住我都想喊，可能你唔會嗌，但係我俾佢嚇到好驚，唔使驚。跟住我就考慮下緊要唔要轉單人房。佢話呢度個洗手間有啲污糟，好似單人房會舒服啲。聽到隔離個 B B 嘅心跳聲，但係我哋到而家都未聽過小貝嘅心跳聲。加拿大嘅產檢就係咁，我哋係佛系產檢嚟嘅。好啦，一切順利。我哋而家喺度 check 緊 BB 嘅心跳，高啲得唔得？你而家喺度 check 緊呢個胎心監察。佢要撳呢個掣。好彩我自動個仔睇自撳嚟得。要做20分鐘。係，我同佢講大個，小貝而家唔做。我就俾啲麻雀聲佢聽下。俾啲撲街嘅聲佢聽下，同埋麻雀嘅聲。透唔到氣。係。小貝就開咗佢，所以你聽唔到啲聲，好細聲。睇緊咩？話睇緊韓劇。係我睇緊韓劇。老師話今日有啲耐，俾我哋耐心等候。佢話今日好忙啊！透唔到氣啊！因為高潮啲啊！手已經放緊飛。差呢個角度，好知咩得？睇翻完咗，我企邊個角度唔差，唔知點解仲唔使換衫，之後開着自己衫。
其實醫生已經好盡力㗎啦，我見佢流晒汗。轉我摸落去都覺得特別嘅，腫咗因為。真係唔可以咁大，唔可以係味。咁我哋就已經翻到屋企啦。咁今日嘅結果咧就係我哋失敗咗嘅小貝咧就唔肯轉身啦。轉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我自己 feel 到佢係棘住咗嘅，同埋醫生都話佢嘅 size 係正常嘅。咁就係因為佢嘅 size 係正常啦，冇偏細到啦，咁所以係喺37週呢個階段咧係好難轉到身。佢自己其實一開始同我講，佢話係50% 以下嘅機率咯。咁當然，但係我哋都想試下啦。咁我哋 total 咧係做咗2轉嘅，但係我哋本身咧做咗一次唔成功啦，諗下，不如我哋都係試多次啦咁樣。咁我同醫生講，咁醫生話好啊，我哋可以幫你再做。好似做完之後咧，要1個鐘頭 check 翻 BB 嘅心跳嘅。一開始就話我已經入咗盤啦，咁所以咧就好難出到嚟咁樣。第二次醫生都再用咗其他方法去做。佢都好盡力㗎啦，係佢流晒汗咁樣，我見佢其實佢都已經出盡晒力去幫我做。點解知道佢出盡晒力咧？因為我而家個肚皮咧過3個鐘左右啦，其實我個肚皮就係紅㗎咯，亦都有佢嗰啲痕，有佢嗰啲手指痕。其實佢既有經驗嘅人，咁佢都唔抱希望嘅，即係佢第一次都同我講啊，係有啲難嘅，但係佢都肯幫我試第二次咯，所以其實都好好。我第一次係痛到啲眼淚咧係完全控制唔到咁樣流嘅。係入邊痛定係表面痛啊？外邊好痛，其實係，即係個肚皮好痛。即係佢喺度捽。係啦，係因為你係一個好乾嘅情況，即係佢哋唔可以太潤滑噶嘛，你太潤滑佢捉唔實個 BB 噶嘛。咁佢喺度扭嘅時候咧，其實啲肚皮咧，你係會俾人好似扭毛巾咁樣樣嗰隻痛咯。佢入面嗰種痛已經唔夠你出面嗰種痛咯。即係譬如你可能咁樣係咁擰你啲皮膚咁樣嗰隻痛咯。同埋如果你一痛咧，其實你會抗衡嘅，係會再痛啲嘅，因為你痛，咁你個肚就會再緊，然後你個 BB 就再難啲轉咯。咁所以第二次咧，我就不停同自己講要放鬆啦，要放鬆啦咁樣。咁第二次係冇咁痛，同埋佢係成功扭到佢多少少嘅。但係因為始終我自己都 feel 到內臟入面咧係有啲嘢頂住啦，咁就係話佢不停都係轉到一半，跟住就變翻原位咁樣咯。咁所以就算咯。咁可能小貝自己真係好想開刀生咯，佢幫媽媽已經選擇咗開刀生啦，我都會慢慢接受呢樣嘢嘅。其實開刀生又唔係真係好大問題嘅，只不過我本身真係好想嘗試下自然分娩咯，因為我本身真身性不行啦，我只不過係話好驚之後好翻嗰個情況係會比較辛苦。大家睇下我呢隻耳仔，其實我之前已經做過手術噶啦，佢已經割咗啦。喺我懷期間咧，一發炎咧，佢就會變翻咁樣，即係唔靚都係一個問題啦。但係佢最主要咧係佢會好痕癢啦，同埋會腫痛啦，會神經痛啦。咁佢耳仔呢個神經痛咧係直接令到我個頭痛嘅，係一樣都幾困擾嘅嘢咯。希望我可以避免到呢樣嘢啦。咁但係如果避免唔到嘅話，咁都接受咯，冇乜所謂嘅。盡咗力啦，我哋已經。我哋都嘗試咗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嚟緊就睇下邊日開刀咯。不過呢度加拿大嘅開刀咧，只係可以39週之後先開刀，咁所以其實都唔知等唔等到開刀嘅時間。手動轉頭呢個動作嘅當日咧係需要禁食嘅，因為如果唔係你轉下可能會嘔啊，或者你食太多嘢，你會頂住個 BB 啊咁樣，盡量都有啲空間啦。咁我係由2點鐘開始禁食啦，咁就8點鐘就入到去個 maternity centre 啦。頭先我都搞咗差唔多成3-4個鐘。今晚嘅醫生係超級忙啦，咁樣我哋都見證咗好多突發嘅情況啦。你去到1點鐘先食嘢咯。頭先有咩感想？我有啲擔心嘅係佢轉肚嘅時候，我覺得有啲唔係好敢睇，因為我覺得佢好痛苦啦，即係佢好唔舒服啦。跟住嗰個醫生就好大力啦，好驚啦睇到。但係佢因為佢好想試，咁都會試下嘅。咁但係開刀同轉肚，你覺得嗰個風險，覺得開刀大啲咩？都係㗎。我哋都遇到突發情況，就係我隔離床有個大肚婆啦，佢先25週咁樣啦，但係佢 keep 住都係好辛苦、好痛咁樣。但係突然之間話佢唔知穿咗羊水定點樣，跟住係成個 centre 嘅人係 emergency 響晒燈，跟住所有人衝晒入去幫佢咯咁樣。跟住嗰刻係好驚，大肚但係好危險。有風險咯，之前有諗過要有個擔心點就覺得好危險咯，就係咪應該要咧？但我好擔心會有咩事嘅話咁可能開刀都係件好事嚟嘅，唔緊要啦，我不嬲都係接受能力好高嘅，聽天由命啦，永遠都係最有諗法嚟嘅。
嘅，佢自己決定係開刀嘅，咁就開刀咯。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好攰啦已經，好攰啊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